大專2012高登外嗌咪，警方無理阻撓。你唔好兜口兜面咁影人，好冇？一個市民都唔係俾你兜口兜面，係講俾你聽啊！星期日就補選啦，九龍西候選人大專2012成員黃永志尋日喺深水埗嗌咪，點知？你唔好同我講呢啲嘢，我好清楚。就係我叫你而家靜啲，我哋係呢個言論。嗱，第一件事你好唔尊重我哋。哇！警察做緊嘢呢度影，要採訪咩？而家邊一條法例？邊條法例先？我呢度使乜申請？阿 Sir， 呢度想去申請都唔係由呢度嘅人話事，係選舉事務處話事㗎嘛。你唔使講得我哋話俾你聽，我哋會收細聲啲，但係咧嗰條法律唔係話。第二件事你好唔尊重我哋，影相撳住個咪，你冇問過我哋。我哋係警察，唔係俾你採訪。喂，唔尊重你係咪犯法先？我係咪影相？點解唔尊重你咧，阿 Sir？我而家喺條街影緊相，又唔係影緊你，點解你覺得我唔尊重你咧？我擺喺度㗎喎，我唔係話你喎，原來你係啊。我都冇話緊係你啊，我同緊條街講嘢啫嘛。你呢個態度應該係好令到人好唔滿意嘅，每一個人都唔滿意你喺度嗌。邊一個人話俾我聽有人嘈會滿意嘅？你唔識法律，你翻去睇。你講邊條法律啊？你講邊條法律啊？你唔明，你唔明我冇辦法。香港嘅法例好簡單，錯你都唔好影。就係唔得。呢條係噪音管制條例。片段上載到 YouTube， 好多人睇完都不滿個警員嘅態度。黃永照話已經向選舉事務處申請企街㗎啦。警方發言人證實，尋日晏晝4點幾喺深水埗桂林街接獲噪音投訴，警員到場勸負責人調低音量，對方最後答允警方嘅要求。